大家好，我係 Wilson。咁今日想同大家講講咧，點樣喺網上邊咧去訂呢個高鐵車票。咁有幾個網址可以做到嘅。咁第一個咧就係 trip.com 啦。你打去個網址咧，咁你揀咧呢個西九龍啦，就去邊度咧？你自己心儀嗰個城市你就寫喺度啦。咁揀佢嘅日子啦。咁通常呢個高鐵飛就係一程一程咁賣嘅，咁所以 return trip 咧就喺呢度唔使寫住。咁你撳咗落去咧，然後就 search， 咁跟住咧就會 prompt 咗唔同嘅日子啦，個 departure time 係點樣？咁如果用我去重慶做例子咧，咁就一日一班車，費用係幾多啊？佢有分 business class 啦、first class 或者話呢個 economy class。咁你訂飛嘅時候咧，你一定要咧自己係 specify 咧近窗口啊，係2張凳嗰邊咧，抑或3張凳嗰邊。如果唔係咧，個結果咧就會非常之意外㗎啦。咁除咗 trip.com 之外咧，就係可以經永安旅遊訂啦。咁我自己咧就經永安旅遊訂嘅。你應該用邊個網站訂咧，就視乎咧嗰間旅遊公司同你嘅關係，邊個俾到特別嘅 membership discount 你咪去邊度咯嚇。咁一樣啦，喺嗰個永安旅遊嗰個網址裏邊咧，都會叫你咧寫清楚你座位嗰個 preference 係點樣嘅。咁第3個網址咧可以訂到咧，就係呢個 Klook 啊。價錢咧佢會同 trip.com 都會唔同嘅。咁唔同嘅旅遊公司佢有唔同嘅經營手法，視乎大家咧你中意用開邊間就用邊間。咁除咗經呢3間旅遊公司去訂之外咧，大家一樣係可以咧直接入去中國鐵路12306呢個網址嗰度訂嘅。咁點樣做咧？其實好簡單嘅，你咧就先 download 咗呢個中國鐵路嗰個官方網站嘅 Apps 咧落你手機嗰度。download 完之後咧，你嗰個手機咧係需要做一個驗證嘅。呢個驗證要求啲咩嘢咧？就話你最低限度咧要有一個香港嘅電話號碼。即係如果你個人咧完全咧喺海外你冇任何香港嘅電話號碼咧，冇辦法做到啦或者你叫香港嘅親人咧幫你咯。咁呢個實名認證係咩意思咧？就話佢要影呢個回鄉證嘅喺呢個 Apps 當你攞咗2個 tick 之後咧，咁就可以開始咧去用呢個 Apps 啦。例如話你要訂呢個車票，咁你咪撳呢個票價查詢咯。撳完之後咧，咁你選擇嗰個出發地同埋到達嗰個地點啦。佢有 default 嘅，可能係北京上海咁樣。咁你自己一撳落去咧係改到嘅呢個地址，出發日期都改到嘅嚇。佢 default 咧就係你開呢個 Apps 嗰一日。當我揀好啦，就係由香港西九龍到重慶西站，揀咗之後咧，佢就顯示咗嗰個班次啦。咁然之後咧，你再撳落去呢個班次嗰度咧，佢就會 prompt 咗出嚟咧，有去訂票呢一樣嘢啦。咁你一撳呢個訂票嗰欄咧，佢就會將嗰個班次所經嘅站咧列晒出嚟。咁因為我係由西九龍重慶西，所以我咧就係 click 咗嗰個起點同個終點因為有啲人咧喺網上訂可能係由西九龍去虎門咁樣咁個人情況唔同啦。然之後咧就撳呢個購買車票，你一撳咧，佢就會話你呢個車票咧係需要換實質嘅車票嘅喎其實唔使嘅，佢因為已經認證咗你嗰個回鄉證嘅 number， 所以你完成訂票咧，你唔會俾張票嚟嘅，佢當然會俾個收據嚟，但係實際上咧，到你一入閘，佢就已經 scan 到咧，你有嗰個車票嘅 booking 喺裏邊㗎啦。咁你揀咗相對嘅地點，跟住再揀2等座因為商務客位等等跟住咧你就揀咧個乘車人係邊個啦，揀相對嘅人咧，咁就會顯示嗰個人名啦，同埋佢嗰個回鄉證嘅 number。咁跟住咧，你又去揀咧嗰個座位啦，你嘅 preference 咧係窗口2人座又或3人座咧等等咁然後咧就撳提交訂單咧就搞掂。咁有啲人會問唔同嘅等級佢嗰個凳有咩分別啦？咁呢幅圖咧就俾大家睇到。商務座位咧就好似飛機椅咁可以瞓啦。1等座咧就係每邊2張嘅，2等座咧就窄少少係2同3嘅排法。
咁啊，今次上去重慶咧，我覺得呢個二等座 OK 㗎嚇，前凳同後凳之間嗰個距離咧，其實都好遠嘅。好啦，咁希望呢啲嘅分享咧，能夠幫到大家。好多謝大家收睇，拜拜。